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聽。今日帶大家嚟睇一睇中澳春城嘅一個800尺嘅兩房單位嘅設計。呢度主要係一個極簡嘅一個黑白灰設計。我哋先睇一睇呢個入戶嘅時候見到呢個玄關嘅鞋櫃。我哋中間挑空咗咯，做一個深色嘅層架啦。下邊就係一個放鞋嘅一個鞋櫃嚟嘅，上面係一個收納櫃嘅。咁佢成個牆面都係攞嚟做晒呢個咁樣嘅櫃，係非常之實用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呢個位置。餐台位置，我哋呢邊嘅餐邊櫃係做一個連體，連到係廚房呢個位置，連呢個冰箱位置嘅一個櫃一齊連埋一齊嘅。咁呢度又做咗一個斜角嘅玻璃展示櫃，做一個連接啦。咁樣嘅話，佢可以令到呢個空間，即係可以收納到呢個冰箱之餘，可以令到呢個空間會更加闊落。呢個好特別嘅設計就係呢個玻璃台啊！呢個玻璃台佢係喺餐邊櫃嗰度延伸出嚟。但係喺呢個角位嗰度做咗一個弧形嘅處理嘅，非常之美觀嘅。廚房位置，我哋入到嚟呢邊，我哋將呢個位置全部做晒一排嘅白色嘅地櫃，同埋呢個上面白色嘅吊櫃啦。我哋再睇一睇大廳，其實大廳係非常之簡約嘅。其實呢個風格其實都係比較係注重嗰個軟裝咯。就係輕硬裝、重軟裝嘅，即係軟裝方面嘅話，我哋而家係配合咗一啲好似呢啲咁嘅黑膠貼嘅裝飾啦，同埋一啲呢啲咁樣嘅潮玩嘅咁樣嘅軟裝。去到呢個位置，我哋都係一樣，將呢個陽台用蠟金窗封咗嘅，跟住做一個洗條室。呢個洗條室咧，我哋用咗一個3連趟嘅一個玻璃門啊，鋁合金玻璃門，咁係非常之現代啦，同埋實用。OK， 我哋而家睇一睇房間嘅位置。呢一個房間我哋可以一個好極簡嘅一個設計嘅一個兒童房。我哋用咗一個深色嘅一個床頭板啦，連貫呢個書台做一個設計。去到呢邊，我哋將所有呢個空間全部做晒一個開放式嘅衣櫃、衣帽間。所以喺收納方面同埋掛衣方面嘅話，係非常之夠用。我哋睇睇呢個位置，本來呢個位置佢係一埲牆嚟嘅，我哋將佢打咗之後，我哋做咗一個層架型嘅一個屏風啦。佢如果咁樣嘅話，出嚟嘅效果佢視覺上係比較穿透嘅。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，公共衛生間我哋做咗一個乾濕分區咯，比較簡單嘅。咁我哋再睇睇呢個主人房位置。主人房位置，因為佢本來呢個空間佢唔係好大，所以我哋將呢個櫃做咗一個床頭櫃嘅一個背櫃。咁雖然喺有限空間裏邊，我哋盡量可以將嗰個收納嘅功能做到比較極致噶啦。呢個位置我哋就係配合過一個書台，深色嘅書台。其實成個設計啊，同埋裝修落嚟嘅話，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極簡嘅一個風格咯。但係可以都係喺軟裝方面嘅話，我哋可以做好多嘅玩法配搭喺上面嘅。如果最近大家有設計同埋裝修嘅需求，可以聯繫我哋。